我想講下咧，其實好多人唔識搽油上面嘅喎，你點搽㗎？首先你點 challenge 我先，我滴幾滴喺塊面嗰度，跟住就熱一熱佢，跟住啪啪啪咁樣。係啦，你呢冇錯啦。其實擦多幾下都唔使驚係啊話口熱佢吸收晒㗎，擦耐啲，即係譬如我而家滴呢個玫瑰油啦吓，咁啊滴啦，滴咗2滴。跟住你狂擦，你唔使驚隻手吸收咗嘅，有咗熱力之後，先至再慢慢印上塊面度，印。好多人都唔識咁樣搽嘅，原來。咁點啊？咁唔識搽嘅係點搽嘅？你就咁可能滴咗落手，跟住咁樣就想捽上面，好似搽cream 或者搽 serum。即係唔識得熱咗佢先。係啦，即係熱咗佢，暖咗佢，咁樣跟住先至拍上面。係啦，其實好容易理解嘅啫。嗱，你嗰支油滴出嚟，嗰支油本身有個溫度，個溫度就係即係室溫啦，一定係會俾你皮膚，即係我哋皮膚36、37度，一定係會俾佢凍噶嘛，係咪？咁你諗下，油喺佢凍嘅時候，就梗係難於吸收噶嘛。如果佢同你個體溫一樣，佢就已經係變咗係你皮膚上邊嘅一部分咁樣，咁佢就快啲入到去，咁樣咯。越凍嘅天氣越要咁樣熱一熱佢，跟住先至擺上去。面嗰度咁嘅。